晨光水第一條，精神咧咩嚟嘅咧？海狼啊！哎呀，斷絲喎，又係海狼。船上第一個早餐啊！中班喎，芝麻仔，有魚有魚。新魚，交氣交氣，交到氣啊哇！交氣，唔知啊，你仲未上到嚟？哎呀棘！冇幾門啦，條魚攬咗埋嚟啊！應該係誒紅色喎，東星喎，啊唔係喎，咩嚟啊？紅寶石，紅寶石，喂，拿翻個咖啡啫嘛。幾好力水喎！可能都係紅寶石嚟㗎。魚仔啊！嗯？魚仔啊！魷魚，原隻魷魚。屌你神石嚟嘅呢條，哇咁勁嘅影咗翻嚟，呢個好靈嘅打仔我。係啊，佢摩打，佢藏之量細嘅，但係佢摩打好力。我見咩都勁喺個單位，刀煲刀煲，係啊！哇！過你啊！好，出發。又唔響喎。我都望緊你個支腳胡立布，咦？走嚟我度喎。你重量喎？因為我嗰條魚佢講啊，係魷魚。有撳晒頭去。喂，如果咁啊，big fish， big fish。好個過去灣嗰度，好邊度？啊，撳起埋低支竿先，喂，收到收，放低支竿先啦。扣翻個炮架先。過嚟。哦，真係流啦。應該唔冇到力啊。冇到繩啊 ！Big fish，冇到力。收到好慢㗎啦，已經。仲緊壓啦，嚿幾上嚟，你舐緊條魚。白身魚喎，都係過嚟㗎。咦？到咗。喂，靚仔，咦？咦？喂，你勾住我粒膠珠啫喎，好啦喎，你哋啊，磅頂鬆得滯啊！而家收到啦。點煙未啊？點完啊？食完啲煙都未啊？都冇喐過。冇喐過。 An hour later，哇！
呢個新聞犀利啦！哇！個牌口掉埋上嚟。哇！點煙啊！使唔使影翻張相？呢隻勁嗰啲嘢。哇！呢隻重啊！呢隻佢攞呢啲。哇！跟住先啦，不過佢走喎，呢啲要等待喎。少上下12日勾啲啦要。呢條好嘢啊！唔識㗎喎。呢條好嘢，呢條好難釣啊！我都未釣過。咬拳頭唔咬拳尾喎。冇辦法㗎。哇！過癮喎！真係㗎。魚加個排口啊，連石掹咗上嚟。哇！太的色啊！放翻佢啦。哇！有冇咩啊？冇突眼，我收得慢啊，我收得慢啫嘛。唉，摸魚喎，彈雞喎，彈一正喎，彈雞喎，白雪雪喎。點啊？得就咁，唔係，懟錢嚟。shopping mall 喎，嗰啲就呢啲咁啊，Eric shopping mall。哇！食得好精喎。唔係啊，細啊，甩咗啦，應該甩咗。咦？有魚嘅喎。我都未食到。經過佢勾到㗎。唔係佢好細啫嘛。佢經過吸啖氣，跟住索咗你個鈎，跟住上嚟啫嘛。嚟國以上嚟就你勾。好啊！蛋雞啊！冇喐，你冇喐，你冇喐。敲鋼琴。好嘢。咁我今朝釣嗰條咪都係過嚟？細條嗰啲啊，都係過嚟啊！呢大。今朝嗰條大嗰條啊？今朝大嗰條啊？係啊。都係歌你嚟嘅嘛？我聽到。啲中魚喎。咁多文又有魚啊！中咗都唔知喎，好力咁喎。收下停下，收下停下。紅衫魚。紅衫魚。喂。哇！哇！三個一齊中喎。三個中喎。一齊中啊！一齊到等下。哦，你兩個爭。哎，唔係喎，到喎。睇，唔好收，停。喂，哥你。攞條魚先。哇！你三個真係放絲。你三個難捨難離。肯定係我。肯定係你。睇隻鈎先啊！係我阿媽鈎啊！我都係貓喎。我唔會唔係哥你啊嘛？係 OK。有咩唔同啊？哥你。嘿，你冇理我就中翻條線。夾硬住咁搞你。你一嚟又掟你翻來真係肉酸。又話魚仔中喎。好啊，呢座大，呢座甩黑哥你。哦，哇！快啲！out call 啊！
哇，唔係喎，茫茫人海終於趕上，歌都有得你唱。哇！交氣交氣，唔細喎，睇落領緊咗磅頂未啊？領緊咗㗎啦。Power 咧？咦？啊 Power 啦！哇！啊！你知唔知睇點？哎，唔好意思啊。哎呀！喂，留機！咩事？大班啊！哇，紅班啊！唔知咩班啊？紅班啊！哇，邊個？哇！KM 啊！翻本啦！哇！邊個 Eric 啊？邊個？我啊！哇！影相！哇！哇！呢條真㗎喎！Eric 唔係啊 KM。picture。收下，突然有雨。睇我點樣拉住先。有筆遮㗎嘛，大家。哇！呢條都唔細喎。用我隻狗搏命扯嘅真係。喂，乖啲。哇！你仲撚大，唔係，你揸住呢度，跟住抽起，唔係睇，跟住再揦，啊！越釣越大條嘅撚樣。掉咗呢條賴。嗱，我想睇下支竿有幾彎可以。光嚟嘅，20斤就開始關到打咗啱啱條斑俾我試下，哇不得了嘅啫！呢口算食得狼啦，我啱啱幾口都係啄一啄，跟住含住咗，照收，都係過嚟。第二晚。哇 ，big fish！ 哇，有，紅油喎，有，大棵隻，帶條山梨落去揾紅油，揾大魚。而家5點幾，食烚蛋食粥。煎乜飯 ？Very nice。核突報警！第3日釣行，今日嘅第一條。
大味芝麻。我第一日見嗰條將軍艦，今日第3日，佢仲精神過我。係咪到咗繩咧？哇！冇戴手套添。冇戴手套。冇俾你炒埋食。我開啲先。8身嘅喎，翻喎，哇大啲喎。誒，芝芝我學識啦，芝芝。哥你。哇！鯊魚。哇，鯊魚喎。又嚟啦！如果太過斜咧，你變咗個角度咪太過 U 咯。係，搭埋而家仲可以高啲嘅。我高咗啲。有20米。誒，又走咗個咁樣，喂，到繩啊，鬆！鬆啊，後邊鬆！鬆啊！鬆啊！放啊！放繩！放多啲啊！呢度嚟翻都剪咗我就啱佢。有靚仔，阿蕉，有靚魚，阿蕉過嚟。不得了。係知道。低少條魚，低條魚，咬後少少自己。唔係咬後。誒，中咗喎！曳字啊！喂，我有份啊！有份，邊份？紅色啊！花衫啊！歌嚟嚟啊！係係咩？咁似細歌嚟。呢條琴日釣嘅歌嚟，雪咗1日，跟住一陣做刺身，好味好味。食緊魚嘅時候中魚。哇！除咩料？第3日。第3日。DP。團長幫手切身。呢條魚都係第一次食，唔知好唔好食。阿團長咩魚啊？呢條大眼梭咯。呢條叫咩啊？本地人叫尖頭佬。尖頭佬，我都係第一次切，我唔知隻好唔好食，試下。啊，點啊？哇！得嘅。腍啲。喂，呢個係大家，呢個係大家頭譜。喂，你朵花啊 Cam？係啊，嗰條魚。放佢放得定個籮柚度喎。放佢放得定。大狗虎好唔好食啊？韌啲，爽口，爽。韌口啲。韌口啲。呢個就有魚味。得一隻嘅呢個牌子。
擺切得唔得？啊 OK，啊啊！浮咗上嚟啦，見到白魚，白魚白身，白魚，白星，白星。冇聲！哎呀，白色嘅，誒，撞爆石，搭晒底啊！中咗啊！唉，我都係中意呢啲。推快啲啊！哇，big fish 喎，食魷魚啊！堅大喎。哇！落到先。魚嚟嘅，搭幾支啊？啊，慢慢收啊你。呢個唔係玻璃，嗱玻璃唔係咁，玻璃彈下咧，呢個龍魚嚟嘅，龍魚喺隔離喎。我勾中鱸魚啊！唔係當爆石啊嘛。運用行動性，加唔會，行動性呢個肯定唔係咁啱嘅。收股未啊？睇就埋嗰部手機出嚟先。攞魚先啊！擺嗰個。喂喂喂，放。你仔，白尾仔，中性啊！中星。我甩咗啊！慢慢。哇！係。有幾斤啊？哇！幾時仔係咪？係啊，睇下先。攞條毛巾，攞哦，攞點啊？哇，點啊？一、二、三，好，冇啲。好 ，thank you。跟住湯諗住落幾多油啊？師傅，知 O 唔 OK？合唔合格？合格。呢個可以。有啦。甩埋。哇！你啲烏鴉口嘅。喺度。會唔會過你咧？係啊。都係波菠蘿乸。腩。扯旗。咦？喺度喎。有哪裡？咖喱雞，第3日晚餐啊！6人搞5耶！耶！沙魚。去影張相先，我就咁踎低同佢影啦，泡紋整張相。係咪鯊魚啊？點樣揸住佢啊？唔使啊，唔使。喂，揸幾多條啊？但係唔大條啦。如果咁樣彎法唔大條。開估。
唔係喎，白身喎。哦，好啲啊！到大麥，咬咗一口，冇下文。莫非生命只會有一個他？有你啊！